老婆，今次又準備打去邊度玩啊？我哋今次去土耳其玩啦，好遠㗎喎。11個鐘頭機啫嘛，咁放心，買商務客位就坐得舒舒服服啦。頭先一上機嘅時候呢，空廚姐姐呢就已經派咗個 menu 俾我哋啦，咁就自己揀嘢食，所有食物呢都係佢哋烹調嘅。而我覺得最好食呢就嗰個麵包，嗰個麵包話有12000年歷史啊！咁犀利，我就最中意咁闊落嘅環境啦，坐得真係好舒適嘅。你睇下個耳筒都靚過人嘅，戴翻個耳筒瞓下覺先。喂，老公，醫生。喂，究竟我哋係咩地方㗎？我哋呢就睇去 Antalya 啊嘛，我哋依家先到咗伊斯坦堡，仲要等埋轉機，1個零鐘頭後就到噶啦。哇，個機場都好大嘅喎。喂，你跟住我行啊，唔係啊，一陣唔見咗人又要揾你啊！食呢個早餐呢，其實呢就好鬼土耳其嘅。點解呢？例如佢話呢，每一樣食物呢，佢呢都係喺土耳其嘅食物，同埋係用翻當地特產嘅。如果想知多啲，好簡單嘅，個 menu 呢，呢度上面就會有晒喺度噶啦。咁我今日呢就冇飲茶，因為今朝早飲咗啦。咁我過嚟而家有冇橙汁啦？喂，老婆，發咗達，做乜買晒兩程商務客位嘅？我都想你坐得舒舒服服啫，同埋呢，你係唔可以淨係咁買單程噶。你呢分2次轉機呢，你都係要買嘅商務客位噶嘛。哇，終於到啦！呢度邊度嚟噶？呢度叫 Antalya 安塔利亞。安塔利亞咧係一個向海嘅城市，咁嚟到梗係要係住喺海邊嘅酒店啦，所以我安排咗一間5星嘅酒店，叫 Accra Hotel。嗱，你睇下係咪有好靚嘅海先，老公？呢個海係咩海啊？地中海。Antalya 呢個地方咧本身咧就好多懸崖嘅，咁所以咧沿海酒店咧為咗開發一個類似海灘嘅平台俾大家咧，都會起一個咧升降機，咁大家落去游水嘅。其實泳池都好靚啊！點解有海員又要游泳池啊？因為安全咯，冇鯊魚咯。好啦，我哋攞住咁多行李，我哋 check in 先咧。好啊，嗱，間房咧真係好有地中海 feel， 你睇下。幾咁之簡約，顏色咧就好偏向 earth tone 嘅，所以入到嚟咧，你個感覺咧係好放鬆嘅，同埋咧佢目測咧都有500零尺。咁放低行李啊，老公。呢度嘅天氣都熱噶喎，老婆飲支水先啦。嗱，土耳其人就好重視飲咖啡嘅，所以咧佢哋咧一定有啲咧茶咖啡咁樣。不過咧，嗱，如果睇咧就真係只有呢一隻咧，我諗係比較土炮啲嘅啫，其他啲全部 Lipton 嚟。咁啊好啦，咖啡咯，哇，呢個咖啡粉嚟嘅，咁得意。咦，呢個唔係，呢個蜜糖嚟噶。因為飲茶佢哋就要落蜜糖嘅，咁但係咧嗰啲 capsule 咧全部都係呢啲嚟嘅。咦，又有趣喎，唔係平日我哋用開嗰個 N 字頭牌子係嘛？咦，都係 N 字頭牌子喎，係呢隻唔係，咁好明顯呢隻真係土炮嘢啦。我去到酒店好中意查啲雪櫃，睇下先，有冇先？哇，會唔會多咗啲啊？咁當然啦，冇咁好使，唔使俾錢嘅，啲全部都要俾錢噶。頭先咖啡茶就唔使俾錢咯。通常呢，茶啊、咖啡啊、杯啊、雪櫃啊都係好貴嘅。咁呢個我就唔知係乜嚟嘅。原來呢，佢仲收埋咗一間8X 超級市場喺入邊。大家睇下，嗱，有 nuts 啦、糖果啦，我覺得最搞貴都係呢個。哇！好明顯佢會話俾你聽，呢度我哋冇一次性用品，你要買，你要用就要買啦。咁啊，既然所有櫃都打開晒，冇理由打開衣櫃啊。衣櫃咧就好simple嘅啫，衣架同埋
肉蒲團嘅啫。咁但係咧呢個櫃咧好有趣，佢咧將個嘢咧擺喺呢度啦。但係其實有個唔好嘅地方就係，因為佢整嘢咧，你咧就篤到呢個咧 safety box 啊！呢度嘅人應該好重視着鞋，你睇下嗰個鞋嘅清潔用品咧有幾多下？哎呀，跌咗佢啲嘢添，鞋油嗱，仲有 sewing kit，我已經好耐冇見 sewing kit 啦呢樣嘢嚇，真係其實呢間酒店真係幾齊全嘅啲嘢，呢啲都係鞋櫃嘅啫，我估計都係放衫嘅啫，都係啦，咁有冇特別咧？嗱，個廁所就基本格式啦，不過冇門㗎喎。有少少尷尬嘅，最失望就係冇浴缸咯。環保啊，先生。其實咧，佢又唔係冇呢個嘅一次性用品嘅喎。嗱，你睇下，嗱嗰啲 shelf kits 啊、dental kit 啊，全部都有喎。連毛巾布啊、fiber 都有喎。咁點解又要再買咧？嗱，呢個我又真係唔好明白。嗱 ，shower cap 呢啲就真係要啦咁樣。點解咧？真係有啲奇怪。即使咧住咧呢度咧最普通嘅房間啦，咁其實咧每個人咧都有個露台喎。係啦，頭先我見有啲住戶走咗出嚟，咁點解咧？因為咧最想最中意睇到就係呢個藍啦，唔係蕭正藍，係地中海嘅藍。哇！咁遠水路嚟到呢度，今日唔出去玩啦，唞唞先。老婆，跟住去邊度玩㗎？聽日 Antalya 呢度咧就有個古城嘅，咁啊梗係帶大家去古城睇下啦。好啦，咁聽日先出發啦。如果呢套片啱聽啱睇，就同朋友分享，記住留意我哋頻道啦。下次見。